邊度有實地，邊度就有河豚。今期咧，我哋嚟到越秀嘅江灣潮禧實地嘅梯間咧，已經展示好出嚟㗎啦。2梯4戶嘅呢個電梯配備，我相信大家都係比較滿意嘅。而且今期我哋睇嘅呢隻就係500零萬預算就可以攞低96方幾個黃牌戶型。咁同樣嘅預算嘅話咧，你喺呢邊可以買到嘅咧就係全南向嘅產品，以及120%嘅使用率。呢個產品嚟講嘅話咧，佢係比較人性化啲嘅。如果你想3房作為交樓標準嘅話咧，依家嘅開間係幾大就係幾大㗎啦，但係如果你想4房嘅情況下咧，呢度後期係有個實體牆交付俾你嘅，3房4房都好，唔需要你額外多俾1分錢嘅。陽台嘅位置嘅話咧，都係有推拉門㗎啦，而且佢唔會單獨做呢個風窗嘅處理。如果中意外陽台嘅朋友，你啊真係有福氣㗎啦。嗱，餐客廳空間咁呢個角度望翻出嚟嘅話咧，係非常之舒服嘅。咁廚房嚟講咧，除咗我哋常規嘅3件套之外啦，亦都係有一個精巧嘅一體箱附送埋俾大家嘅。咁我哋呢邊嘅小書包咧，就係喺時代大家樓下嘅嗰個海外附嘅小書包嚟㗎啦。咁而且咧行翻出去地鐵嘅呢個大角圍地鐵站啊，並唔會話太遠嘅。商業部分嚟講嘅話咧，望到㗎啦，就係我哋嘅廣百海港城啦。預計嘅話咧，就今年嘅11月或者12月嘅話咧，就會開業嘅。咁每間房嘅空間，你話大唔會話特別大，但係你話夠用咧，應該嚟講係足夠使用㗎啦。呢邊咧就係我哋主人套房啦，同樣都係衣櫃啦、乾濕分離嘅衛生間啦，以及我哋嘅一個7節嘅全景窗視野，望翻出去咧，景觀係非常之舒服嘅，採光亦都非常之好嘅。如果你攞住500零萬嘅預算，3房你覺得細嘅，4房我覺得係個比較好嘅選擇啦。有興趣嘅關注我團，帶你過嚟睇。